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呢啲紅色果係咩嚟㗎？呢啲係山楂，好有益㗎。中醫話佢味酸甘，性微溫，歸脾胃肝經，可消食化積，活血化瘀，仲可以幫手降脂。食太飽肚脹脹，好唔舒服啊！山楂最啱消食滯，尤其係食肉滯。生食山楂，酸甜開胃，消食最快最直接。好酸啊！牙同個胃都有啲唔舒服。胃酸多牙齒敏感就唔好亂生食啦。浸水飲就溫和好多，長期飲可以健脾降脂。日常養生最啱，急住消食就生食，日常養生就浸水，揀啱方法先有效。山楂雖好，空肚孕婦都要慎食㗎。原來山楂都有大學問，以後識揀啦。